各位，如果玩得電腦多，隻手好麻痹嘅話，用咩方法可以令到隻手冇咁麻痹呢？做呢幾個手部嘅運動就可以令到隻手就冇咁麻痹嘅啦。第一就揸實個拳頭，喐下隻手指公，跟住再喐下第二隻手指，要咁樣做，跟住合十，喐，之後用力咬隻手，啲手指向後咁樣用力咁壓佢，不斷咁壓佢，咁就可以舒緩手部嘅麻痹㗎啦。不斷咁樣揸住佢，揸實佢，非常之簡單。呢幾個動作可以好有效消除你嘅手部麻痹。